攰唔攰啊？攰唔攰啊？攰就坐喺度先，唔攰就繼續企喺度先，介唔介意企喺度？好嗱，你都要聽佢講咩㗎？咁我問你問題㗎喎。Alvin 爸爸，Alvin 爸爸，你個仔畢業啦係咪？係啊係啊。好似仲有一個喎，仲有一個幾年班？4年班。哦，咁得啦，你要諗清楚先講嘢啦。好，我哋啲掌聲佢。俾你1分鐘時間，向左錄言。首先要即係多謝學校。咁我大呢個喺度讀過6年啦，就嚟畢業啦。咁好開心，我都好滿意。咁即係老實講，即係小朋友喺度讀咗6年，睇住佢不斷進步。咁首先當然多謝老師。咁老師精心教導一件事，咁亦都要多謝校長嘅領導。如果唔係教育校嘅方向，如果唔係真係咁準確嘅話，其實都好難做得好。咁其實我都好真老實講，要好多謝校長，因為過去呢幾年，佢好多次同老師一齊，推薦我個仔出去學校外面比賽又好，獎項又好，即係呢啲咁嘅機會，其實的而且確係即係俾咗佢好多見世面嘅機會，係好難得嘅，真係好多謝。咁我仲記得1年班完1年班嗰一年嘅時候，學年尾啊，我哋家長嘅收到本嘢，嗰本嘢叫做我冇記錯，一個校園生活剪影。咁啊，校園生活剪影咧，點解我咁記得啊？梗係由佢份我先記得啦。咁咧就係校園生活剪影嘅第一個封面有一張相，係校長、葉校長同一班小朋友，當時佢1年班啊，仲有一班師兄師姐一齊影，好開心。當嗰幅相入面嘅校長搭住佢膊頭，好開心咁笑。咁啊，當然佢都好開心笑啦。咁我喺度衷心祝福葉校長嚟緊嘅每一天都會好開心，繼續好似多個笑容一樣。一定要啦，多謝晒阿生啊！有我哋咁好嘅家長，你哋校長同老師會好開心嘅。唔該，我哋請生落去坐一坐先嚇。第2位，我哋靚媽咪嚇。呢個又係你嘅女有幾年班咧 ？Hello， 大家好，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同埋同學，午安。我係5B 班關阿文嘅媽咪，咁我今日真係好彩，多謝朱主任啊！咁我對葉校長嘅印象都好深嘅。咁我記得喺2021年嘅6月30號，咁亦即話聽日亦都係我認識葉校長嘅5週年啦。咁其實嗰一日咧就係我同女咁同埋我先生咧就嚟學校咧係叩門嘅。咁冇諗到原來我第一印象係見到咧係葉校長先嘅。咁因為當時咧係已經係咧要差唔多8點零鐘上課室嘅時候噶啦。咁好多老師啦同埋學生咧都要紛紛上翻課室嘅。咁但係咧我見到咧係有一位女士，咁佢就走咗出嚟咧係迎接我哋咧所有新生咧嚟叩門嘅。佢第一個印象俾我就係好親切，因為我其實咧，我包括我自己女啦，咁都好緊張嘅，咁同埋有幾位小朋友咧都喊緊話有緊唔會入去，我唔會叩門㗎咁佢走出嚟咁安撫小朋友，所以嗰刻我對葉校長嘅印象係非常之深。咁第二樣嘢我好欣賞佢嘅，咁佢每一日打扮得好靚啦，咁但係我想講嘅係佢個堅持。咁其實咧，所有家長應該都清楚咧，低年班嘅學生咧，係每一日咧係需要係咧足球場咧係要揾小朋友出嚟，咁然之後接小朋友翻屋企嘅。咁葉校長咧每一日嘅堅持，咁同埋佢嘅毅力咧係唔怕日曬雨淋嘅。每一日我都係喺咧牙線度咧望住佢咧喺度咧歡送小朋友翻屋企嘅。咁我好欣賞佢第二樣嘢啦。咁最後一樣嘢，點解我會揀呢一間學校呢？就我欣賞葉校長嘅辦學理念，到而家咁我都好支持佢嘅，就係每日小功課同埋每月呢係小默書嘅，因為點解？因為我都唔想每日靜心同埋飲太口服液嘅咁所以呢，我嘅小朋友啦，咁佢喺呢5年裏邊呢，都好開心咁樣，同埋呢冇壓力咁樣去學習嘅。咁我自己都可以話偷懶啦，咁所以呢，多謝葉校長，亦都多謝咁多位老師嘅教導㗎多謝晒。有一點我哋補充，唔係小功課，我哋唔操練，
重點就得啦，講到重點就搞掂啦，唔使無謂嘅操練㗎，係咪？好，唔該晒，多謝你嚇。跟住呢位好高貴嘅，我知道加燈值咧，唔使驚嘅，一定係能言善辯㗎啦，所以唔使話俾佢聽。但係有個考驗，1分鐘。1分鐘。首先我就介紹我自己，我唔介紹啦，我姓潘嘅。咁因為咧就我亦都唔係呢間學校嘅前任老師或者係學生家長等等。咁我同阿葉嘉怡校長相識咧，應該係接近16年。咁點解會相識咧？就係喺一個大家有啲東西合作情況之下，大家相識咗。咁到依家嚟講，大家都係除咗係大家一個 partner 之餘咧，仲係一個朋友。咁點解今日我會嚟咧？咁樣其實每一年好多學校邀請我去參加咧，我都會懶惰，我都會未必會嚟。咁但係今日咧，點解我會嚟咧？就只係葉校長一句説話，潘小姐你得唔得閒啊？你得閒嚟坐下啊咁樣，好親切。佢同我16年前第一眼望到葉校長係冇乜變到嘅，佢唔會話因為佢係校長高高在上。見到我哋咧，好高姿態，我係校長，你係邊個？完全冇，我覺得佢好親切，即係大家都好似一方面可能年紀差唔多啦嚇，大家都差唔多，咁俾我好親切，同埋我覺得佢嗰個理念啊，同埋喺學校所做嘅東西、所諗嘅嘢，佢唔會去諗其他嘢。總言之，佢第一考慮就係咩咧？啲學生，佢覺得學生有用，學生係應該幫手。佢就點都諗計仔，諗啲辦法咧，去爭取某樣東西，或者可能見到啲家長發現咗啲咩問題，佢會好耐心咁同家長傾談。例如有啲學生係特別出眾嘅，特別出眾嘅話咧，佢會更加多一兩去培植，更加出眾。同埋佢會知道啲學生係某方面係特別嘅，譬如佢喺讀書方面好勤力嘅，或者係特別醒目嘅，佢就喺嗰方面拉佢上去，所謂嘅拔尖保底。萬一有啲啱啱新嚟嘅小朋友，可能正如呢位家長講，佢唔係派到嚟係叩門嘅，佢有位嘅時候，佢會盡量佢自己，唔理邊個，去到學校門口，佢都係笑面迎人，唔單止對自己同事同埋家長，就算我哋朋友見到咧，我好難見到佢唔開心嘅樣。真係，我初期認識佢就估唔到佢開唔開心都好。人嘅情況就係做嘢有高有低，唔開心嘅時候咧，不其然都要流露少少，但係冇嘅，佢完全冇。特別佢做緊嘢衝勁嘅時候咧，佢唔會因為某種問題令到佢單咗落。咁呢樣嘢咧，我係非常之佩服佢。亦都所以點解今日喺好多學校好多朋友叫我參加或者嚟，其實今日我要翻工㗎。咁當然啦，我可以同公司講。有特別重要任務、特別緊張關頭，我要去參與嘅時候咧，公司都唔會理我嘅。咁所以我點可以抽時間嚟？就我覺得呢位係我所謂嘅好朋友，大家係差唔多年紀嘅，但係大家做嘢嘅態度都類同。我好難喺呢個社會裏邊揾到一個同我做嘢差唔多類同嘅人，就係葉嘉怡校長。亦都我喺好多學校裏邊都曾經，我相信屯門區嘅校長都曾經聽過我講過葉嘉怡校長個名，亦都葉嘉怡校長曾經有日同我講：喂，潘小姐啊，有個乜乜校長話未見過佢嘅，哎呀，乜原來你就係葉嘉怡？咁佢話你點聽到我個名㗎？我聽到有位小姐講葉嘉怡校長你個名，嗰個就係我啦。咁今日 anyway， 我好多謝你哋啦，亦都係個節目係咁精彩。我特別中意個環節就係舞蹈嗰位小朋友，我真係好精彩。咁同埋阿朱老師啦，呢兩位小朋友係表現得非常之落力，非常精彩。我亦都覺得好光明能夠坐喺度，多謝咁多位。多謝晒，好，可以坐落嚟，坐一坐先，唔該晒嚇。好，跟住就係劉校長啦。多謝阿朱主任咧，俾機會我上台嚇。各位嘉賓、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般咸道官立小學嘅劉婉珊校長。點解我今日會嚟到呢一度咧？咁其實都係因為葉校長嘅邀請嘅。諗翻點解會認識葉校長咧？其實我哋官小一家親啦。咁我哋其實入咗官校之後咧，喺好多場合啊、好多研討會啊、會議啊、工作坊啊，咁大家都會見到面嘅。
咁易校長係我嘅前輩啦，係我嘅師姐啦。咁好多場合咧見到啊易校長咧，咁我其實冇機會同佢合作過，冇共事過同一間學校嘅喎。咁但係咧，易校長見到我咧，佢都會好親切咁微笑啊，點下頭同我打個招呼。咁我當時咧就覺得哇點解官立小學嘅前輩校長咧個個都咁親切咧，咁和藹咧，咁冇架子嘅咧？咁慢慢咧開始咧就對易校長咧有一個好良好嘅印象。咁但係點解後嚟會同阿易校長熟絡起嚟咧？其實都係源自般咸道官立小學嘅。咁因為般咸道官立小學咧係嘅第一任校長咧就係易嘉儀校長。咁好多謝易校長咧，就係將我哋下晝班，當時係理星小學嘅下午班啦，就係搬校過去般咸道官立小學。咁易校長喺般咸道官立小學咧工作咗2年之後咧，咁般咸道官立小學咧，佢同學嘅成績啦，同埋受歡迎程度咧係提升得好快，咁令到咧般咸道官立小學成為一個區內好出名嘅學校。咁我喺在任嘅呢2年咧，都有邀請易校長翻嚟學校啦。咁易校長咧都有同我哋分享翻當時咧佢點樣喺我哋學校咧係努力去辦好呢一間學校，咁令到我咧係更加之佩服易校長嘅。咁所以咧知道易校長今年咧係今年同埋去年嘅畢業典禮咧，我都有專程咧嚟到參加。咁雖然咧我係唔認識屯門官立小學嘅一啲嘅同學，但係咧欣賞到同學嘅表演咧，覺得係真係令我大開眼界，非常之出色嘅。咁希望屯門官立小學嘅同學咧係繼續進步，咁希望可以咧係個個都派到一間好嘅學校。係，多謝朱主任。1分鐘先係佢嘅挑戰啊，係咪？咦，仲未見易校長翻嚟？去咗邊啊？係咪又去咗開會啊？又可能係。我都覺得可能係啊，易校長成日都要去開會㗎。哎呀，咁唔等啦，我哋先請我哋陣容強盛、獲獎無數嘅合唱團，為大家表演3首歌曲。我哋一路聽歌，一路等易校長，好唔好啊？